有冇人啊？冇人嘅。Hello。早晨啊，雖然已經3點幾，但係我覺得呢個世界唔應該有人講早晨以外嘅打招呼説話。俾大家睇我而家沖咖啡。喂，Slay 爆爐！我係咪要去打小波？你叫佢小心啲咯，講真係要小心啲㗎啦。我該不會係啱啱唔係啊？頭先出咗去，啱啱翻嚟屋企。練拳唔練啊，好累啊！今日放假。大夫哥，其實我今日係冇咩嘢做嘅，純粹開個 live 俾大家睇下我沖咖啡，好無聊。可唔可以放 TG Group 條 link 我陣間放？今日整咩咖啡？前排咧，我哋咪去澳門決賽嘅，之後我買咗幾包豆啊！呢包係其中一包，呢包係 Guatemala。我想我用晒呢張紙都冇晒，不過唔緊要，用住先。小波彤彤，小波你唔好扮晒嘢，冇用啊！我而家磨緊豆，帶大家一齊沖咖啡。我沖緊咖啡。係啊，新眼鏡啊，透明嘅呢副。小蕉同 Andy， 佢哋今日係咪 busking？ 好似磨完啦。喂 ，what's up 小蕉？哎呀，唔記得講添，算啦，唔緊要。同大家介紹，我而家要做嘅係手沖咖啡。咁咧，但係今日有少少熱啦，所以我諗要做個凍嘅手沖。哦，你今日喺旺角 busking？ 唔得啊！今日有嘢做。所以我而家要去加冰。爭少少添。我翻嚟啦，一日飲幾多咖啡？今日第一杯咗。好，等我攞埋熱水壺先。
煲緊水。等緊水滾咯。哥頓飲開齋啡啦，係啊，可能大家唔係好知我沖緊啲乜，但係咧呢個係叫做手沖咖啡，就平時都我諗冇飲開咖啡都好少會特登嗌。喂，啲水煲啦。你睇下點樣轉㗎？我哋係要計時嘅。好，得緊啦。好啦。咁咧，我哋倒到第二轉嘅時候，我哋就要攞隻羹去攪一攪。其實攪唔攪都冇所謂。一日飲幾多次咖啡？冇啊，第一杯就唔飲咁多啊。我之前就係因為可能喺韓國成日飲啊，飲到失眠，所以大家冇飲咁多咖啡，冇錯。咖啡師難唔難考啊？我覺得唔係好難嘅。佢係教你除咗沖咖啡之外咧，其實佢係考呢個嘅咖啡師資格啊。所以咧，做咖啡師咧，其實係唔係淨係沖咖啡，所以個考試係包埋其他內容㗎。可能咩沖朱古力啊、沖茶嗰啲都要。點解你成日都沖咁大碗？唔係好大㗎咋，呢度一半啫嘛。我先得個180g，好少㗎咋。好。最仲有考啲咩咧？仲有沖朱古力、沖茶咯，好簡單嘅啫。攞一杯先。我翻嚟啦。理論都要考啊！我記得係講好多咖啡豆嘅原理咯，即係譬如每一隻咖啡豆咧，我哋
有唔同嘅處理方法。咁呢個係雙重浸泡水洗法啦。但係其實最主要係得兩隻處理方法，一係水洗，一係日曬。咁就係咯，都係考呢啲 concept 嘢都會考下。咁即係可能水洗有啲咩味道出嚟啊，日曬有啲咩味道嗰啲。今日先考完，可唔可以同我講考試加油？你今日先考完，你考完試仲同你講加油，係嘛？或者未考完㗎嘛？考試加油。我有少少似俊傑，似咩？呢排係咪考試周？見過好多考試，我聽 Alvin 拉講，佢好似下個禮拜都要考。要考試嘅大家都加油！係啊，飲得㗎啦。有冇學唱歌？有啊。我係幾時開始學嘅？其實我都算參加咗造星先係正式開始學。鍾意 fruity 定 nutty？ 鍾意 fruity 多啲。邊操數邊睇 live，使唔使我教你啊？今日嘅咖啡豆係隻喺澳門買，澳門好多人都話呢間 coffee shop 好出名，所以就試咗，都幾好飲。教你哋日文，下次先啦。我咁快造星就完咗10幾日，大家有冇掛住每晚有一睇造星嘅日子？有人叫我教你哋打拳，教你哋日文。喂，要開興趣班喎！呢個 live 搞咩啊？好飲。所以到底英文同營養學點樣兩樣都係讀 major？ 唔係啊，我大學 major 係讀英文，但係我營養學係畢咗業之後先再報㗎。你都好想飲咖啡，攞啲俾你咯。仲掛住韓國啲冇剪，係啊！其實我想韓國好多 footage 都冇剪到出嚟。我哋啲屋企人過嚟探我哋啊，嗰啲都冇剪到出嚟。我個 broadcast channel 好返未？係未㗎。我頭先已經再次向 Meta report 咗呢個情況。我仲有咩想學啊？想學勁啲個吉他咯。係啊，韓國嗰個 cafe 叫做回憶小屋啊。我會考車牌，我考過一次，我考過嗰個叫做
棍波 van 仔啊，但係我炒咗，好難㗎。有啲咩咖啡嘅 job 大家可以推薦俾我？可唔可以一拳打落你度？可以。可唔可以教我點樣教翻沉咗喺地核嘅朋友上翻地面？唔可以，沉多陣。而家考車好似難咗，係啊，仲要我考棍波咧，好難一停。好奇點解會開始教日文？嗰陣考到 N 幾？我上年咧，前年喎，咁快切係我應該係前年嘅時候，前年月尾，前年12月考咗 N1。之後我見其實都考 M1 啦，咁不如唔好嘥啦，咁咪開始教咯。因為其實日文我都由中幾咧，好似中3、4開始讀嘅，咁一路讀下咪中間考 N3、N2， 考完 N3 之後我就覺得其實好似都可以自己學喎，咁啊自己學下就去考 M1。早晨，M1 啲古文試咪好難試好難定，不過幾好玩嘅，學下另一種語言。Yeah. 之前我細個睇動漫，所以我之前細個中意睇《海賊王》。但係我睇到500幾集都冇睇，做咩咁驚訝個 M1？ 考完 N4 就冇學了。我想講其實我身邊好多 friend 都有接觸過日文，即係佢哋都有嘗試過想學咯，但係即係冇乜人係又即係可能 keep 住落去繼續學到最尾咁樣咯。可唔可以講兩句日文嚟聽下？こんにちは。喺韓國拍最後10強前傳嗰陣，有冇同夏津美先生用日文交流下？梗係有啦。我哋喺韓國拍呢個嘅韓版前傳 MV 咧，咁個跳舞老師係其實日本人嚟嘅，但係佢喺韓國做嘢啦。咁就因為咁，其實佢都識韓文嘅。咁一路佢都係講韓文，然後就就有韓文翻譯，就同翻我哋講咁樣啦。但係有一日咧，嗰位翻譯佢就行開咗啦。咁佢唔得閒啦。之後有一日排舞咧，係變咗我做翻譯㗎咯。搞笑。夏津美先生係好好人嘅，講兩句韓文嚟聽下。안녕하세요。화장실 있어요？
係啊，誇張師好似係廁所啊嘛。喂，不如你哋教我韓文啦，我唔識喎。做咩帶個名牌餐廳？唔係啊！我哋嗰陣時練習咧係要帶住個牌嘅，因為俾啲韓國老師認我哋個樣咁樣啦。因為佢唔認得我哋叫咩名啊嘛，第一次見。咁之後咁好似好攰，咁日日都練，咁日日都帶住，咁咪食飯唔記得除咯。喂 Rachel 姐。邊爐唔夠飽點算？唔記得咗。韓文難過日文，唔知喎。但係啲人話咧，你識韓文咧，唔係識日文咧，就好易學韓文。明師入咗個明師，明師即係明珠。明珠係我哋全民造星錄嘅 writer 嚟嘅，即係佢負責記錄比賽啊，同我哋做溝通嗰啲工作人員嚟嘅。邊有借啲宣傳啊？十強記者會首樹打手紅勁好聽，多謝。有冇諗過參加 Boys Planet？有諗過下咯，但係年齡好似不太容許。啲 bro 唔提你長命跑，所以支持你打佢哋 OK 嘅名牌啫。但係 Bosco 又小心啲啦。點解屋企都着到咁靚仔，唔靚仔又秒退嘅咯 ？T 恤嚟嘅。幾時有得再見？唔知喎，睇下遲啲有冇啲咩活動咯。我中意咬啲冰啊！我爭維他命手吸法幾時找數？我練好呢個吉他，我就會找數。好難嘅吉他，我唔識啊！我冇學過吉他，我自己上網學下啫。喂，Hello Yankee。我啲科好好睇，多謝。第一次因為要拍呢啲嘢而剪片，都唔係好識。不過大家覺得好睇就好了。識唔識彈琴？唔識啊！但係我細個係有學小提琴㗎，我學到應該6、7級，但我冇考到級咯。然後好似去到中間就唔得閒，同埋我自己冇乜興趣，咁就冇讀到。
活區一哥，我而家唔係一哥啦，我跌咗落二哥啊！大家叫翻一哥做 Teller 啦。我只係來自復活區嘅咋，就喊。喂，Hello Janice， 要唔要學翻彈琴？我冇學過彈琴。你今日講拉小提琴？好啦，想問好耐，Gordon 面上面嗰個係咪水得？係啊，係咪好大個窿咧？見唔到？其實呢個拉係咪入嚟睇你飲咖啡？係冇錯，冇嘢做啊嘛，咪沖下咖啡咯。喂，Hello 梁佩權。Teller 係復活賽一個。杯咖啡要分咁多次倒出嚟，冇啊！咁我等佢冇咁快溶晒啊嘛啲杯，雖然都溶晒，係好超啊！而家哇啲 background music。勁超喎！即刻成件事。每天關注水痘人。唔會吧？中版權應該唔會吧？上網揾啲咖啡音樂。好驚！開個水單關注咗，有乜好關注啊？好啦，我飲晒杯咖啡，我就識㗎啦個 live。眼鏡關注組，好多關注組喎。超喎！幾歲學跳舞？我學咗跳舞，算唔算學咧？因為其實我係喺大學入 dance 組先開始跳嘅，咁啊跳咗2年到咯。之後係其實我完咗 dance 組之後就開始做聲啦，所以我都唔知係叫做學咗幾多年。牙籤音關注組，邊有牙籤音啊？學咗唱歌幾耐？你當係早聲開始咯。喂，hello，渣渣，就快完啦。仲有啲咩想問啊？
蘇仔，蘇師傅。最後一啖啦，蘇師傅，喂，蘇仔都係呢個咖啡師嘅老友嚟嘅喎。TG 要改做維基咖啡。我 bio A4 咩意思？我之前 IG 名叫做 paper，咁咪 A4 字咯。好啦，最尾一啖啦，我飲咗佢啦。好啦，再見啦大家。有咩下次沖咖啡再講啦。好啦，拜拜。